聽過。哇！冇啦，獻醜啦，佢哋真係未聽過。係我你仲有聽啲咩？哇好多啊！嗱，奇蹟啦，跟住我今日 rehearsal 嘅時候，我話以為嗰個勁舞拳咧，嗰隻冷門嘢啊，勁舞拳已經係算係熱門㗎啦，我哋大佬好多啊，十年人事啊，奇蹟啊，17年話咁過咗18年話，好叻喎！除咗背咗我哋學海無涯嘅歌詞，仲背咗幾隻歌名。專腳啦、陸永版啦、師君版啦，係啊，好啊，因為你再講佢哋都唔識，有㗎，仲有好多。到佢啊！我又跟住，但係我聽嗰先係 DSE 啦。係啊，已經係 DSE。好開心，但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暫時喺香港歌手，因為我都做過幾位做過其嘅他國家嘅歌手嘉賓啦，唔係做過幾位前輩嘅嘉賓，然後你哋係其中我嘅 list 上面嘅一個人嚟㗎。我係好開心可以成為到你哋 list 上面啊，可以嚟到農夫嘅演唱會做嘉賓。多謝你哋，多謝其實係啊，因為你好容易就嚟唔到㗎啦，因為我哋冇乜演唱會嘅啫。我哋對上嗰次咧16年啊嘛。係啊。咁咪16年好咁尷尬啫，有咩咁尷尬啫？係啦，就係咁咯。咁同埋即係如果知道嘅話咧，我做任何演唱會，我最緊一定要提自己嘅。但係今日我覺得點解？係咯，點解咁堅決？因為嗱，我覺得你哋嘅歌咧，如果我背唔到咧，就係唔配上嚟做嘉賓嘅。哇！真㗎！即係温書時候，我記得嗰陣時仲係小學，我仲要唔用正途去下載呢個音樂，咪住先，放入部 MP3 入邊。你小學我啲歌出緊啊！差唔多㗎啦。嗰時你仲係偷用緊八通嘅應該係。係啊，學生飛入閘經過，你係入閘但係得嗰個，你就見到佢咦俾人捉咗喎！你我唔可以咁啊！不過因為我會去做佢嘉賓咁樣喎。係就係咁咯。咁跟住就一路去到依家。咁所以我今日係好開心，好少我會做嘉賓係冇壓力㗎。呢度係真係好歡天喜地。哇！唔係啊，我哋冇逼佢，我哋冇話有。係啊，我哋如果唔係講呢啲嘢㗎嘛。冇啊！一 part 出嚟之後你要吹奏我哋啊，係冇冇㗎，真係有飯盒食㗎嘛，轉頭。但係都係嗰啲老死請嘅。唔該晒。即係證明你喺後面冇得食啦，係要上到嚟問啊嘛。係咯。係啊，多謝 MC， 多謝，感謝，俾啲掌聲，再一次俾啲掌聲。我哋多謝你，唔可以就咁講。呢首你會唔會識啊？永遠撐我兩個 is you 冇你，我怕冇農夫，你中意我哋，我都中意你。Let me say thank you。我哋真係識啊！多謝 MC，Thank you，拜拜，多謝我。